Hello，大家好，我係你哋節目主持人。喺未來呢幾個禮拜會見到嘅面孔，我叫阿 Snow 啊。請容許我用一段時間去介紹今集同埋之後會出場嘅嘉賓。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係一個跨性別嘅女仔啦，出世嘅時候係一個男仔啦，心理認同自己係一個女仔。而家喺呢個社會度都以一個女性嘅身份去生活。咁今集我哋請咗一個嘉賓就係 Steph 啦，同我一樣都係一個跨性別嘅女仔嚟嘅。咁就有請呢位嘉賓介紹下自己。Hi，大家好，我係一個香港土生土長嘅跨性別女性啦，叫 Stephanie。咁我係港英 mix 嘅，咁我都係呢幾年咧去開始我個 transition 啦，包括食藥啊、做手術啊，去真正發掘自己係咩人啦。我係由15歲開始發現自己呢個身份啦，咁喺嗰陣時候開始接觸多啲網上面，開始發現到自己呢個跨性別嘅身份。經過長時間同屋企人同學校嗰邊嘅 battle 啦，我就終於成功喺18歲開始留長頭髮啦，開始以一個女性嘅身份喺呢個社會度生活咯。咁 Steph 咧，你係幾時開始發現自己係一個女性嘅身份？咁其實我細個時候都係大概15歲度去睇出套戲啦。咁套戲入邊咧有一個跨嘅角色係奸角嚟嘅，咁啊俾人掹低條褲，就話咦你睇下底褲有嚿嘢。我15歲嘅細路就覺得好好笑咁樣啦。個個人笑緊嘅時候咧，我就反而我調翻轉我好驚訝，咦點解有啲咁嘅嘢嘅咩？女人會咁樣嘅咩？咁我就梗係上網去抄啦。咁嗰陣時都有 Google 嘅。咁一抄咧就第一時間咁有 J 的女人咁樣啦，就變咗咧第一時間就見到好多泰國嗰邊啦，因為泰國嗰邊係好出名呢種嘅跨性別女士啦，咁就見到覺得好神奇啦。我有時同人講，好似漁夫見到美人魚咁樣啦，我覺得好神奇嘅呢件事。咁好啦，咁我當我望到呢樣嘢之後啦，我嗰陣時都未知道自己係想一齊變，我就知道我好中意，我覺得佢哋好勇敢、好強、好靚咁樣，跟住我就好迷咁樣追住啦。睇好多啦，跟住識咗好多跨嘅朋友啊、女朋友啊、菲律賓啊、泰國咁樣，佢哋嗰邊都好多嘅。直至到我係廿幾歲嘅時候咧，我嘅中意同 admiration 咧開始變成一個envy 啦，唔可以話妒忌，但係一個羨慕啦。咁就同我有幾個朋友，佢哋都知我有啲唔同嘅時候，慢慢傾下開放自己咁樣咯。咁我就去到用咗10年嘅時間去發掘自己係乜嘢。亦都有，因為屋企我媽媽係香港人嘅問題啦，佢係老一輩，咁佢有舊一啲嘅思想嘅時候咧，變咗我都掙扎咗好耐，咁卒之係前幾年先至開始做自己咯。的確係好辛苦，因為尤其是係學校啦、屋企人啦，因為香港係一個比較傳統少嘅社會啦，所以我哋作為一個跨性別係會面對好多呢啲嘅困難啦，即係佢哋會用好多認為喺社會上應該要做嘅嘢咯，所以會俾咗好多壓力我哋啦，咁都會令到我哋唔敢去做自己，唔敢去認識我哋自我真正嘅身份。雖然有一班好保守、好老舊嘅人啦，但係我都知道而家有好多年輕人都係好支持、好開放去接納唔同嘅人。咁喺呢個社會度，你有冇遇到啲好好嘅人去幫助你咧？李生覺得香港呢10年變得好多，變得好快。由10年前我可能會見到有幾個同性戀嘅女仔拖下手咁樣啦，因為社會比較接受到女拖女呢個動作啦。但係咧去到而家咧，我見到可以有大隻嘅肌肉佬同埋可能拖住個瘦啲嘅男仔咁樣，覺得係一個好新奇嘅事啦，係好開心嘅。所以其實香港覺得變得好快啦。你話真係社會有冇人去幫助我咧？有幾個係即係跨性別嘅組織咧，或者性小眾嘅組織咧，我揾到佢哋之後咧，佢哋係有人同我傾到偈嘅。佢哋係好多有啲係可能心理醫生啊，可能有啲真係即係普通專科醫生咁嘅人士。佢哋真係好多都係好高學歷啦嘅人士啦，佢哋都識得同埋好多經驗啦，都識得同我傾偈去，亦都幫我搣到接觸到其他唔同嘅性小眾人士啦。咁我覺得呢家係有呢啲係幾好嘅。呢啲就係對我嘅幫助咯。咁除咗啲性小眾嘅 group 入邊之外咧，亦都香港都多咗一紮出邊嘅政府啊，同埋私家嘅心理醫生，我都可以去檢去攞翻一啲 official 嘅證書啊，我哋所謂嘅廁所紙啦，就係呢個生活經歷嘅紙啦。咁我都可以好容易地攞到去有張醫生證明寫住我係一個跨性別嘅女仔咯。係啊，好似呢幾年都係香港社會係，尤其是係年輕人啊，進步得幾快咯。社
社會進步得真係幾快。咁我自己係一個跨性別組織嘅一個創始人啊，叫做嗰個組織係跨青時刻啦。我哋都係好致力去幫助唔同嘅跨性別人士啦，希望佢哋走少啲冤枉路啦。希望我哋嘅組織有幫到你啦。咁其實咧，初初我同另外嗰幾個好朋友去搞呢個組織嘅時候，我哋認識嘅跨性別人士係真係唔多咯。慢慢呢幾年呢個組織慢慢發展落去啦，有好多唔同嘅人加入咗我哋啦，我哋都好慶幸可以幫到佢哋去揾到自己咯，同埋喺佢哋有難題嗰陣時，我哋都好樂於去幫助佢哋咯。而喺社會上啦，我覺得依家社工嗰邊其實對我哋都幾接受咯。咁我自己係以前係有見過社工嘅，除咗中學嘅學校社工之外，出面都有見其他社工。我覺得社工都對我哋呢個身份係相當之接受啦，好樂意咁同我哋去傾偈啦，去幫助我哋解決我哋嘅情緒問題啦。佢哋都俾咗好多建議我，無論係揾工上啦、感情上啦，佢都係完全係接受我哋，當我哋係一個女性嘅身份去幫助我哋咯。咁我覺得而家社工呢個配套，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就算係香港政府嘅社會福利署，佢哋嘅社工都相當之唔錯咯。好可惜就係見到我嘅社工要移民啦，喺度希望佢嘅生活過得更加好啦，移去另外一個地方。咁啱 Step 都有提到啦，依家係有好完整嘅配套，可以去威爾斯醫院嗰度有呢個政府醫療嘅一個機構幫助我哋跨性別人士啦。咁嗰陣時候都係好快就可以認證到自己呢個身份啦，咁就好輕鬆可以攞到啲生活嘅配套，即係我哋嘅廁所紙咯。雖然而家係比較年輕少嘅社會度，對我哋性小眾嘅接受度係比較高啦，但係可能年老一輩仲對我哋有相當大嘅誤解，可能因為佢哋有傳統嘅思想啦。我哋喺網上面收集到幾條問題，咁不如趁而家呢個機會同大家一齊討論下，我哋係幾時係發現心理同埋生理上出現咗啲分別咧？咁我係即係我自己個人係喺18歲之後先發現嘅。15歲嗰陣時候，可能我係偏向心理層面會偏向認為自己係女仔咯，但係可能因為18歲啦，係男仔嘅發育差唔多完啦，咁我會覺得點解好似同我理想中嘅身體有啲唔同咧？點解我會冇女仔應該有嘅嘢咧？雖然我係偏係比較矮啦，我會覺得我會想再矮啲咯，即係可能身高上同我理想上嘅身高都有啲唔同咯，各方面身體上都會唔同咯。咁 Steph 你咧，你係幾時開始發覺自己？咁頭先都話，即係15歲開始發現有呢個世界嘅存在啦。咁係用咗好多年時間。我諗你可以話我23、24歲就真係覺得有啲問題啦，對自己。咁其實嗰陣時都係幾辛苦。第一係永遠望塊鏡係唔開心嘅，因為接受唔到自己嗰個樣。但係我嗰陣時諗緊可以做咩咧？我就照顧緊我父母啦，又即係讀完大學又揾工作啦。其實就好多社會嘅壓力，亦都有好多屋企人嘅壓力啦，咁變咗好多呢啲問題嘅。咁當你每日都對住一個唔中意嘅自己嘅時候咧，其實嗰陣時都係有抑鬱。咁呢啲係慢慢增加，直至到係都有諗過點解我仲要起身咧？點解我仲要喺呢個世界存在咧？我覺得幾嚴重啦，唔記得咗開心呢個感覺係咩啦？我都見到除咗我之外咧，身邊有好多朋友都係經歷過呢啲咁重同嚴重嘅心理考驗啦。有啲係以前可能佢過唔到，直情係走咗添。咁我嗰陣時嘅唔開心有啲咩咧？除咗個樣之外，頭先都有 mention 過，即係羨慕人哋着嘅衫啊。咁除咗着嘅衫之外，仲有咩咧？就梗係就身形嘅問題啊、樣嘅問題啊，同埋我識個男樣嘅時候，我有其實都好想買化妝品啦，但係男人化咗妝又唔知做變咩樣，又覺得自己好醜樣。咁變咗一個放棄心態、一個抑鬱心態嘅時候，就暴食啦、亂食嘢啦，又變到好肥咁樣啦，直至到係我去到真係決定可以做自己個人啦，其實都仲係好驚嘅人，因為始終係一個 mix 嘅男仔啦。我照計我喺香港應該有人會話吃香啦，OK 嘅，可以過世嘅，冇問題嘅，但係唔開心咯。我要行呢一條路，或者你都行呢一條路，其實就算社會開始開放，都係好恐怖嘅事嚟嘅。食第一粒藥可以將身體變成我想要嘅嘢，係好想要，但係都好驚嘅。咁我嗰晚都有喊，不過都做咗啦。雖然嗰一刻嘅身體都係同想像中想要身體好大分別啦，因為你食第一粒藥冇反應㗎嘛，你係會心急㗎嘛，但係都係好開心嘅，因為卒之行咗呢一步路，係既然都食咗第一粒咯，即係我可以食第2粒啦、第3粒咁樣，如此類推繼續落。
咁就2年半。但係其實 mix 嘅女仔好食香喎，你點會唔食香咧？只係 mix 嘅其實香佢都好食香啊！我自己都有樣貌上嘅叫恐懼咯，尤其是喺中學嘅時候係俾學校強制留短頭髮咯。其實我自己係算係鼻高高、輪廓明顯，咁就特別男性化。其實我自己都接受唔到自己嘅樣咯，甚至其實我依家我都覺得唔係咁好咯。依家感覺係我要多啲讚自己，令到自己自我感覺良好，所以先覺得自己可以接受 pass 到咯。我覺得的確係好辛苦嘅一個喺生理嘅變化之前，係一個唔可以話抑鬱，因為我冇睇過醫生，但我都有好長時間係因為自己嘅樣啦而唔開心。反而我更加特別生理上去到依家我都會比較介意嘅就係我個下體咯，因為呢個唔屬於我嘅嘢咯，我覺得好核突咯，真係唔可以接受啦。希望未來有呢個機會可以完成呢個手術啦，可以真正咁變成一個女性嘅身體咯，咁就完美一點。係你啱啱講真係樣貌呢個唔開心嘅地方啦，咁嗰時都係嘅。你可以想像下，你每次望塊鏡嘅時候，你望翻個影翻嚟嗰個唔係一個，你唔覺得係自己嚟嘅，係一個可能你會覺得係怪獸，可能係另一個生物咁樣啦。變咗係望到自己都係好唔 familiar，好似望住個外星人咁樣啦，完全唔同嘅，係好辛苦嘅事啦。咁就算我食藥之前或者啱啱開始食藥，其實我都好心煩，又諗緊，如果我食咗藥咁上下，個樣都唔變得夠嘅時候，我要做幾多嘅整容手術咧？又要俾幾多錢，跟住又望到啲手術片，哇！又要磨骨咁樣，其實都幾恐怖嘅。但係就日日諗住係咪好想要呢啲嘢咧？就算去到而家，我食咗藥即係2年幾，個樣變咗好多，我都望下可能啲骨太大，可能個鼻太突，即係會都有個心理上面嘅陰影喺度咯。我嗰陣時候係覺得自己係個 cosplay 嘅一個男人嘅角色咯，咁樣真係好似令到自己會舒服啲啦，因為咁我嗰陣時候玩 cosplay 啦，咁我就一直咁認為自己 cosplay 一個男人嘅角色，但係 cosplay 咗幾年之後，其實都幾辛苦喎。我唔會覺得自己係一個怪獸，因為咁樣諗咧辛苦啊。我淨係 keep 住 cosplay 咗3年男人嘅角色，咁我覺得已經轉變咗一個女性嘅角色啦，同埋我突然間好想感謝 Covid 啦，因為佢令到我哋可以有戴口罩嘅生活咯。咁我哋呢個輪廓嘅問題就唔會太明顯咯。當我哋嘅轉變更加大嘅時候咧，去到依家咧 Covid 就完啦，我哋可以唔使再戴口罩咯。所以某程度上，我覺得口罩呢樣嘢算係幫咗我哋好多嘅，即係輪廓上面、生理上面。我哋算係好幸運喺呢幾年去轉變我哋自己啦。咁希望之後我哋都可以更加好啦。我哋除咗口罩，真係可以展露我哋嘅全面目啊！咁當我哋發現咗呢個生理上嘅問題之後，咁我哋實際上採取啲咩行動去解決呢個問題呢？第一樣嘢當然係留長頭髮啦，呢個係過咗中學之後必須要做嘅嘢咯。因為頭髮係好重要啊，喺一個身份上面咯。因為一個傳統嘅社會就係短頭髮會係男仔，長頭髮就會係女仔咯。目前仲係好傳統嘅一樣嘢咯，社會都係咁認為。所以我第一件事做嘅嘢就係留長頭髮，咁會令到自己更加女性化咯。咁第二件事就係我又學多咗唔同點樣配搭咯，點樣襯衫，點樣化妝咯。咁呢個都係更加幫助我喺呢個社會度融入咯，更加 pass 去用咗術語，我哋更加 pass 呢個生活咗一段時間之後，有呢個經驗之後咧，就終於排到政府嘅威爾斯嗰邊嘅診所，咁就開始接受治療啦，開始慢慢轉變成一個更加女性化嘅樣。Steph 咧，當你發現你自己有呢個唔同嘅時候，你做咗啲咩？嗱，我本身咧，因為我好中意泰國土菲律賓嗰啲跨女啦，咁我都欣賞佢哋啦，我都會好好奇究竟佢哋係做乜嘅。所以我10幾歲嘅時候，我已經做晒功課㗎啦。我睇咗佢哋要做乜，要食咩藥，要做咩手術。如此類推，所有都睇晒嘅。咁我有時同佢哋傾偈咧，我都會問佢：喂，你食緊乜啊？你有冇做過咩手術啊？當然熟咗先至問啦，呢啲都係好私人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即係10幾年我咁樣去接觸佢哋，咁咧變咗我嘅做法有啲唔同啦。以你所講，威院咧的確係有呢個 service 喺度，係可以去睇啲跨性別人士，包括心理同埋分泌科咁樣去配藥。但係始終香港得一間，而家個等個時間咧，排隊時間係非常之長嘅。我去到臨食藥之前嗰刻咧，其實我係
係抑鬱到係想死咁滯。你冇可能再叫我等多年幾兩年，再加上我冇你咁早去發掘自己啦，冇你咁早去開始啦，我已經覺得個時間已經到㗎啦，我唔可以再等㗎啦，得3字㗎啦，仲等咁我可以點呢？咁就因為我同佢哋接觸晒啦、問晒啦，咁我係做咗個 DIY 嘅做法，我等唔到。啲藥我係上網買嘅，其實我除咗上網買，我都知道香港有啲地方可以買啦，不過上網就平啲咁樣啦。嗰陣時 send 筆錢出去都有啲驚，會唔會 send 咗唔知去邊，人哋收唔到或者其實呃人，但係都好彩嗰個網站係正常嘅，嗰個網站亦都係好多外國人士，如果佢哋有困難去見醫生嘅時候揾唔到。佢哋都係上網買嘅。如果有人喺屋企覺得佢係嘅，都想做呢個做法呢，我都會建議人哋梗係最好做，梗係去睇醫生啦，去做一個 official 啲嘅做法啦，安全啲咁樣啦。但係如果你真係等唔到呢，就好似我咁。咁好啦，我臨買之前同埋我臨食之前，我都再一次同我身邊泰國啊同菲律賓嗰啲朋友講，佢哋係第一個知道嘅人嚟嘅。我想食，我想變，可唔可以再飲啲咩嘢，再提點我一次點樣食嗰粒藥？幾時食同每日食幾多粒？咁佢哋個個都有唔同嘅經驗啦，個個都有自己唔同食嘅份量啦。咁我就攞咗個 average， 攞咗 average 去參考佢哋啦。咁我就咁樣係買完上網自己食咯。我係食咗1年，我先至去睇個私家醫生去等我 official 啲咁樣咯。嗰陣時個私家醫生見到我嘅時候，其實我都已經係全女裝啊、長頭髮啊咁樣打扮佢，所以我見完一次心理醫生佢就得啦，寫咗個醫生紙俾你啦。你咁個樣唔通唔係咩？係啦，你頭先講頭髮嗰樣嘢嘅時候，我都係覺嘅。雖然好多女士都會短頭髮，但係始終我係覺得幾樣嘢啦。一嚟長頭髮可以遮醜啦，可能遮咗面部某啲位咁樣啦。二嚟我自己本人我係中意見到女仔長頭髮嘅，變咗好多我中意女性嗰個樣咧，我就會想套翻落自己嗰度。因為如果我覺得佢靚，咁如果我跟佢，我咪可以一樣都會靚啲咯。咁所以我都係一樣呢幾年完全唔會剪頭髮。其實我自己都有喺出面買嘅經驗啦。咁 Steph 就喺網上面買啦。咁我自己就喺藥房度買。其實我好早期度買嘅，因為我覺得我相關嘅資訊我都想，我嗰陣時都壓抑自己，所以我其實好早期度買嘅。但係因為有啲財政嘅因素啦，因為喺香港買真係好貴，咁就停止咗啦。咁我反而同 Steph 唔同嘅係，即使我留長頭髮，其實我都有剪短頭髮。因為我覺得長頭髮好難打理啊！我之前完全去留長頭髮去到腰嗰度咧，反而會俾人覺得我係唔自然咯，所以就我會選擇翻我依家呢個長度，可能叫中長髮會舒服啲咯。咁我喺網上面都見到有啲人係會戴假髮啦，我其實想鼓勵佢哋去留頭髮，因為可能佢哋係一個轉變嘅階段初期啦。但係我想喺度帶出嘅就係假髮同埋真髮真係差好遠咯，一望就望到。喺我中學嘅階段我都試過戴假髮出街，然後咧人哋係一眼就望到啊。其實假髮去到真髮都係一個算係一個幾大嘅轉變嘅階段咯，我覺得。你有冇試過戴假髮嘅經歷啊？喺你轉變嘅初期。大學係試過一次嘅，跟住但係即刻就掉咗啦，因為嗰陣時仲發掘緊自己啦，又唔清楚自己想點咁樣啦，所以即刻掉咗。都啲平嘅，同埋假髮平，尤其是平嗰啲咧係真係好 obvious 好假嘅，係唔得睇嘅。如果你話想靚啲真啲咁都有，不過好貴咯。之後 cosplay 我都有戴過啦，但係嗰個因為係 cosplay 緊個人物，唔係自己咁樣。至於自己頭髮都係心急嘅，但係學你話齋，你話想勸下其他人咁樣，其實由你開始食藥你都要等㗎啦，咁就真係唔好心急咯。你食藥2年同你生頭髮2年其實差唔多平排，我覺得。如果唔心急其實都 OK 㗎。咁我自己本人你話頭髮煩，但係我應該唔會剪。都係嘅，長頭可以 set 多啲唔同嘅造型。我哋可以多啲向呢個 mix 嘅美女學習係點樣打扮。大家都可以喺之後嘅節目度見到佢啦。可以大家多多向佢學習，俾佢教大家變靚，等大家都更加有吸引力。咁喺我哋尋找我哋自己嘅過程之中咧，有冇遇到啲阻力咧？當然有啦，學校啦、屋企啦，因為又要重複好多次，呢個社會係好傳統嘅，尤其是係香港嘅社會，
好多人都會覺得你應該做翻你原本嗰個性別咯，遭受到好多好大嘅阻力啦。咁學校啦，佢會因為我嘅身份證寫一個男字，就逼我剪短頭髮啦，要用男仔嘅校規啦，唔可以過眉啦。即使其實我喺中學後期其實都幾清楚自己想點啦，係因為學校個校規限制同埋啲人好保守啦，唔可以更加早去留長頭髮咯，一個幾大嘅遺憾。而屋企都會覺得你唔應該咁樣做咯，或者係我嘅情況會比較少啲，但係會有啲人會講話你應該要結婚生仔，應該要傳宗接代。當然我就冇呢個問題啦，我就聽過呢樣嘢啦。咁我自己屋企就純粹係唔接受，感覺唔好。佢覺得唔 step back，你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呢？係啦，首先我都覺得好多我哋社會上邊啲嘢其實幾搞笑嘅。你講起即係男仔，你唔好話我哋跨性別咁樣啦。前排新聞都有男仔話佢要留長頭髮俾學校去搞咁樣啦，話唔得唔得唔得，但其實校規係冇寫呢樣嘢嘅，係只不過有個校長有個社工話唔得，你要咁做。其實唔 make sense 㗎。你睇翻以前啲中國劇集、歷史劇啊，個個男人都長辮㗎啦，有咩所謂啫？時代轉變啫嘛，所以我覺得其實呢樣已經係好，我覺得好唔合理啦。一嚟呢樣嘢啦，所謂嘅阻礙咁樣，我亦都覺得除咗我哋跨性別之外咧，其實個個傳統嘅我諗中國家庭話，你做咩唔去讀醫生啊？做咩唔做律師啊？好多呢啲，同埋幾時有個孫帶翻嚟啊？呢啲好多社會壓力，佢哋上一輩都會推落我哋嗰度啦。咁我睇你受唔受咁樣嘅啫。咁至於我咧，我都有少少嘅。我啲阿姨啊，我教會我媽嗰啲朋友 uncle auntie 啊，佢哋都會喂幾時有女朋友啊？幾時會即係生個孫啊？幾時帶個女翻嚟幫你照顧下媽媽啊咁樣，咁呢啲都好多都會成日提，呢啲好多嘅題材都成日係咁講咁樣啦，好似想輸入我個腦嗰度啦，要我聽咁樣啦。跟住我已經同阿媽講啦，10年後啦，就算過幾年我都同佢講10年後啦，因為我冇諗住做呢樣嘢，敷衍下佢咁樣。但係除咗我阿媽同埋我媽嗰啲姊妹啦、啲阿姨咁樣之外咧，其實我係算喺香港啊一個好幸福嘅例子嚟嘅。第一，我老豆係英國人啦，咁佢同埋我阿哥咧都係即係外國教育啦，咁佢哋係對呢樣嘢放鬆好多嘅。某程度上，其實我老豆係根本上佢唔 care 我生唔生，你隨便你都開心就得㗎啦。所以我係好開心呢樣嘢嘅，呢樣係 OK 嘅。我有啲表哥表姐啊，全部喺晒紐約度長大，咁啊紐約長大㗎啦，乜都見過㗎啦，冇所謂啦你。咁樣英國嘅親戚都係一樣。哦，原來你係邊㗎？It makes sense 喎。咁樣佢話嚇 make sense，你知㗎？佢話都估到嘅，咁佢哋都係 OK 嘅。至於我嘅工作環境，我本身我都係 media 嗰邊做嘅，咁 media 嘅都係一個叫 arts 嘅世界啦。咁佢哋全部都好開放嘅本身。之前我老細佢自己都識個跨女，識個基嘅。咁我同老細講，梗係冇問題啦。跟住我之前仲係有不同佢哋拍片添，咁所以我唯一少少緊張嘅地方就係始終老細員工身份咁樣去 come out，即係我要尊重翻公司，我要同佢講我要變啊，我可能會唔會細咗啊，會唔會影響到公司啊？即係呢啲我做盡責嘅員工我都會講咁樣啦。而我身邊嘅朋友咧，佢哋又係好好嘅。佢哋第一樣問嘅嘢就係：咁你仲會唔會同佢打機？即係女人係唔會打機嘅咩？我咁樣，it's OK。而我本身我間教會咧都係一個好開放嘅教會啦。我細個嘅時候返，佢哋都會邀請啲同性戀者上去做 talk 嘅，即係分享下佢哋嘅生活。呢啲係講緊15年前嘅時候，佢哋已經咁做，因為我間教會係個愛字行先嘅，咁所以我 come out 嘅時候，其實我牧師啊、師母啊，全部都好 support 我嘅，即係都會鼓勵啊，話你好勇敢啊咁樣。我 compare 起我哋跨嘅 group 入邊，好多人我係非常之幸福。唯一一個狀態就係嗰陣時我阿媽係得一個啫，跟住之後全身邊所有人都係一就係 whatever， 一就係 it's okay。So I'm very lucky。可唔可以介紹我哋嘅教會？因為我有機會我都想去見識，因為我印象教會係比較傳統啲嘅。講起教會，其實我當初就少阻礙啦。中學我翻去教會，但喺教會度就面臨男女要分開坐，然後佢哋就掉咗去男仔嗰邊，咁我就覺得有少少尷尬咯。最後都冇繼續翻嗰邊嘅教會。不過咁樣講起啦，其實我覺得我都算係幾好彩，因為除咗可能我父母唔係太支持之外啦，我啲親戚都幾 friendly 咯，我覺得佢哋都好 step 咁樣啦，我啲兄弟姊妹都係話，咦原來你係咁樣啊，估到少少喎。我覺得喺親戚方面我算係幾幸運咯。我依家算係有第二個阿媽，佢好錫我，雖然佢係上一輩咯，但係佢好設身處地咁為我諗咯，佢都當我係一個女仔咯，即使佢仲係改唔到口，會叫
舊嘅名，但係從佢嘅行動上同埋佢講嘅嘢上，我都好感覺到佢係設身處地咁喺我嘅角度諗咯，所以我好多謝佢嘅真係，尤其是喺上一代比較傳統嘅思想上面，佢都咁 support 我，所以我都算係幸運嘅。對比起呢個社群，有啲人係完全唔接受，完全係要離家別井咁樣去做一個新嘅自己。咁起碼我都叫有啲哥哥姐姐有個好好嘅長輩去對我，所以咁樣諗好似我又唔係幾唔好彩，我都算係一個好幸運嘅人 Steph 一樣。但係有一樣嘢就係除咗我身邊識嘅人之外啦，我覺得最大嘅障礙就係香港冇呢個教育咯。因為我細個時候讀小學，就算讀完小六，我都係完全唔知呢個世界嘅存在咯。咁我覺得香港不單止我哋性小眾啦，其實本身嘅性教育都係非常之缺乏啦。咁我覺得當你去到青春期嘅時候，其實乜都唔知係一個好危險嘅事咯。咁如果嗰陣時有人肯去同我講，喂，其實有呢樣嘢嘅存在，都會幫助好多咯。香港嘅教育係偏向保守啊，有人講過啦，香港嘅教育係為咗製造一個一個機械人幫商家打工，所以咧其實香港嘅教育咧係比較少去考慮到，尤其是係小眾嘅人咯，因為佢哋淨係需要工人咯。我個教會就係中華基督教會心愛堂喺石硤尾嗰度嘅，係歡迎任何人去嘅。係啊，我哋喺度都宣傳一下，因為我哋希望信主嘅朋友唔好被呢個傳統嘅教會去壓抑啦，俾個大力嘅讚支持，或者我哋都講下希望社會人士點樣看待我哋呢個身份咯。希望社會可以當我哋係一個正常嘅人咯，因為一啲傳統嘅思想會覺得我哋奇怪啦，咁學校啊社會都覺得你係咪搞事啊，非主流，係個唔乖嘅人，唔遵守社會嘅規矩嘅人，但係其實我哋都只係一個人。我哋希望社會可以當我哋係一個普通嘅女仔咯，而我哋唔係有心去搞事，因為我哋嘅身體真係同我哋嘅心理有啲唔同咯。咁其實我哋除咗呢樣嘢，都係一個正常嘅女仔，一個正常人。咁你又覺得點？你有咩想同呢個社會作出呢個呼籲？如果我自己本人嘅話咧，你今日節目見到我介紹一個跨女啦，但其實呢個我性別啫，但係呢個唔係我嘅性格。你話一個普通人啦，我同好多香港人一樣中意睇戲啊、打機啊、煲劇啊，我仲會砌模型啊、遊下棋咁樣board game 啊，好多香港人而家都玩㗎，呢啲都係我平時會做會玩嘅嘢嚟嘅。你見到我嘅時候，其實我唔係話因為一個跨性別嘅身份，我會着到好色彩繽紛啊，或者好露啊咁樣，即係呢個唔係我嘅 style 嚟㗎嘛。你街邊我經過你都唔會知我係咩人，普通一個人咁樣啫嘛。咁我覺得如果你睇多啲呢啲節目，你見到多啲我哋呢種人，其實你慣咗就唔會覺得係一樣咩嘢嚟㗎啦。如果我想舉翻例子，譬如菲律賓或者泰國咁樣啦，佢哋嗰邊真係好多嘅，佢哋係完全唔會理，完全唔會覺得係一件事嘅。哦，你係啊，哦 OK。就唔理㗎啦，佢唔會再問你第二啲問題，佢唔會再問你，咦你有冇做過咩手術啊？咦你有冇做過呢樣嗰樣啊？佢係完全唔 care，因為佢哋同食飯一樣係覺得係一個普通嘅事嚟嘅。咁我都見到香港就變得好快啦，我都希望香港可以繼續咁樣變，就我哋下一代嘅性小眾啦，唔單止係跨性別嘅人士啦，都會可以好自自然然咁生活啦。無論你中意長頭髮啦、短頭髮啦，你中意化妝唔化妝啊，都係最尾人哋嘅回應都係 whatever。最重要都係你點樣對人，唔係人哋有個咩樣或者咩性別咁樣咯。我想呼籲一下，前排啦或者幾年前有啲新聞就係話啲異裝癖嘅人入咗女廁啦，對一啲女性性騷擾。我想喺度講，其實跨性別同埋異裝癖呢個係完全唔同嘅咯。異裝癖係會着好多奇形怪狀嘅衫，我哋都覺得好奇怪咯。咁佢哋係會去女廁去騷擾其他人，同我哋係完全唔同嘅咯。我哋只係想以一個女性嘅身份喺呢個社會度生活咯。咁我當然唔係話易服癖啊、異裝癖有乜問題啦。我覺得做自己就好咯。但係如果喺做自己又影響到人嘅情況，我覺得就唔合理咯，係一件唔好嘅事咯。但係我都希望社會唔好將呢啲咁少數嘅人去看待我哋成個群體，因為其實我哋大部分人啦都係希望安安穩穩咁喺呢個社會度生活，安安穩穩咁過我哋嘅生活咯。我知道有啲人會將跨性別同埋異裝癖呢樣嘢拉埋一齊，我想喺度表達嘅其實完全唔同，差好遠嘅呢樣嘢。
咁呢個話題咧就留翻之後嘅時間，我哋再去詳細嘅討論啦。好多謝今日嘅節目嘉賓 Steph 上嚟為我哋作出呢個分享啦。之後大家都有好多機會去見到佢喺我哋嘅節目度出現嘅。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香港唔同嘅人啦，就可以留意我哋嘅節目，我哋每個禮拜都會播出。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大家一齊同觀眾講聲拜拜啦〜